OK，歡迎同學嚟到呢一個環節啊！好啦，嗱咁今次咧喺呢個環節度，我最想去做嘅嘢咧，就係同大家咧去講一講咧 ATX 啦，究竟係一科乜嘢嘅科目啦。咁順便咧就再介紹一下我自己咧係一個乜嘢嘅背景啦嚇。咁同埋我嘅課堂咧將會係咧點樣去運作嘅嚇。咁所以希望咧就藉住呢一個嘅環節咧，就可以咧幫同學理解多啲啦呢一方面嘅資訊咯喎。OK，好嗱，咁我哋咧就開始咧嚇，就先講一講咁我自己咧係一個咩嘅情況咯喎嚇。嗱咁我係 Angela Nip 啦，我係 Aero Professional Training 嘅Senior Lecturer， 咁主要咧都係教 taxation 嘅科目嘅嚇。好啦，咁我自己嘅背景咧就係喺城市大學畢咗業之後啦，咁我就會係做喺會計師樓度咧就做咗好幾年嘅嚇。咁裏邊咧就係主要都係做 audit 啦，咁亦都有牽涉到有一啲 tax 嘅服務嘅，咁所以嗰陣時咧就係兩邊咧都有兼顧嘅嚇。咁去到離開咗呢個嘅會計師樓之後啦，咁我就加入咗一啲 commercial firm 度咧，就係去做一啲 strategic management 嘅位置嘅。咁唔同品種嘅公司咧我都做過嘅嚇。咁所以喺裏邊咧亦都牽涉到咧接觸咗好多唔同嘅同 tax 有關嘅嘢啦。咁譬如話一啲跨境嘅 tax planning 啊，一啲 transfer pricing 啊，又或者係咧成間公司成個 group 嘅一個 tax planning 啊，咁呢啲我都有係做過嘅嚇。好嗱，咁所以咧就喺tax 呢個範疇度啦，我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熟啦，咁所以咧即係我亦都係我自己有興趣嘅範疇嚟嘅，咁啊所以啦之後咧就再去教書咧，我都係咧主要咧就係教翻 taxation 嘅科目嚇。好啦，咁講到教書呢個部分咧，就係我喺其實好多年之前啦，未喺正式做full time lecturer 之前啦，咁我都 part time 咧就有喺唔同嘅院校嗰度咧都有教書嘅嚇。好啦，咁直至到啦12年嘅時候咧，咁我就全職啦嚇，就係做咗一啲嘅exam preparation 嘅一個嘅lecturer 啦。咁一路咧都係做到而家咧，都係做咧類似嘅工作嘅嚇。好啦，咁除咗呢一方面嘅教書之外啦，咁我亦都咧喺香港會計師公會咧就做咗好多年嘅 workshop facilitator 啦，亦都有幫佢哋改卷嘅。咁所以我亦都喺呢啲範疇度咧有少少經驗啦。所以咧喺我個課堂度咧，好多時候我都會同同學咧就去分享一下啦。咁究竟我之前曾經改卷嘅時候咧，見過同學有啲乜嘢嘅錯誤位啊，又或者咩常見嘅錯誤位啊，咁我都會同大家去分享嘅。OK 好嗱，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一個少少嘅簡介啦。咁大家起碼知道咗我個背景咧係點樣樣嘅好啦，咁跟住咯喎，Aero Professional Training 啦咁就其實就係一間提供考試preparation 嘅一個嘅機構啦咁所以我哋最終嘅目標都係希望幫到同學咧就係去通過個考試嘅咁而我哋最着重嘅位咧就係個教學質素啦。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同學咧就可以俾好大嘅信心我哋噶咯喎好嗱，咁公司嘅嘢我唔講太多啦如果同學真係想知多少少公司嘅背景又或者其他嘅資料咧，都歡迎咧就係去到咧我哋嘅 website 嗰度啦咁就可以睇下我哋有啲咩課程提供又或者啲老師嘅 background 係點樣樣咁樣啦好啦，咁呢度咧就有咗相關嘅資訊咯喎好啦，咁如果真係有其他嘅問題嘅，我亦都歡迎同學咧就係去 send email 俾我哋啦，又或者係直接打我哋嘅 hotline 啦，或者 WhatsApp 我哋嘅 hotline 啦，咁我哋咧customer service 嘅同事咧都係會盡快咧就係會覆返你哋嘅 inquiry 嘅。OK， 好嗱，咁跟住咯喎，咁我哋提供嘅服務係點樣樣咧？就係因為我哋提供嘅 course 咧就係純 online course 嚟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嗰個online 所以呢個 online course 有啲同學就會覺得啦，咁係咪會冇機會同老師去交流㗎嗱，咁同學你就放心，我哋嘅 course 裏邊咧我哋係會設計咗好多咧有交流嘅機會嘅。譬如話，如果你真係有做咗啲功課嘅話咁你又想老師幫你睇下喎，咁我哋咧都好樂意咧就幫你哋咧去處理一下咧呢類型嘅問題嘅。咁只要咧你係交俾我哋啦咁同老師溝通一下啦，咁老師咧都會幫你哋咧就係去睇一睇啦，批改一下咧你哋嗰個功課啦，咁或者咧就俾翻一啲 feedback 你哋，等你哋知道咗邊個方面咧就係可以改進下嘅好啦，咁所以呢個第一個咯喎就係我哋會有 regular assignment， 有 regular assignment 咧嗰個可以幫你去做呢個嘅批改嘅好啦，咁另外一個我覺得咧就係
對於同學嚟講咧，應該咧就係比較緊要嘅嚇。除咗幫你哋改 assignment 之外啦，另外一個好緊要嘅咧就係我咧係會提供咧一個WhatsApp 號碼俾你哋嘅嚇，咁除咗 email 之外啦，我會兩樣都有嘅嚇，咁我會提供一個 WhatsApp 號碼俾你哋，咁樣咧，如果你哋喺課堂上完堂之後啦，我發現有啲咩問題，我想 clarify， 想知多少少，或者唔係太明喎，咁你可以咧就經過呢個 WhatsApp 咧就係去問我問題，咁我咧就會盡快咧就係覆返你哋咧嗰個問題㗎啦。嗱，咁呢個有乜嘢好處咧？就係因為咧喺 WhatsApp 度啦，你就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嚟問我嘅，咁你可以咧就係話譬如你打字啦，咁啊最直接啦嚇，你打字咁就話俾我聽，我邊條題目啊，又或者邊個 notes 邊版咧，我唔係好明白，我希望咧老師可唔可以幫我解答一下？咁又或者係咧，你做咗少少嘢，畫咗個圖嚇，咁又唔知個思緒係咪正確喎？咁你可能咧影張相俾我啦，咁就可以問下我，Miss 呢個係咪我咁樣諗啱唔啱啊？咁樣嚇，甚至乎咧有啲嘢可能相當複雜嘅，要將佢幻化為文字咧，唔係咁簡單嘅。咁你可能咧就可以錄個音俾我啦嚇，咁你咧就可以錄音話俾我聽，Miss 我呢度咁唔明喎。咁我咧有時都會錄翻音俾你嘅嚇。咁因為我就會用一個令你最容易去理解到嘅方法啦嚇，咁就去答翻你哋嘅問題。嗱，咁呢一個 support 咧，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你每當去温書嘅時候，去上堂嘅時候，如果有一樣嘢係棘住咗喺度咧 ，taxation 呢一科就好衰嘅。有時咧你就碌唔到落去後邊咧嗰啲環節嗰度噶啦。咁你唔清理咗前邊嗰個 query 咧，咁我對於後邊你嘅理解咧就係完全搞唔掂，或者甚至乎咧會令到你咧有啲嘢可能理解錯誤咗嘅嚇。咁所以我哋就會提供呢一個 WhatsApp 嘅服務啦。咁就係由你 join 個 course 開始啦。咁就去到考試之前咧，我哋都會一路咧係可以咧喺呢方面咧就提供 support 俾你哋嘅。OK 嚇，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喺我哋嘅理念之下啦嚇，我哋就會設計咧將個課程咧就係用一個咁嘅形式咧嚟呈現嘅。OK， 好嗱，咁啊再講翻咧最實質嘅嘢咯喎，就係話咁究竟 ACCA 裏邊 ATX 香港呢張卷啦嚇，咁究竟佢係有啲乜嘢特別之處咧？咁嚇嗱，咁我就喺個2026年嘅 syllabus 嗰度啦嚇，就抽咗呢一堆咁樣嘅嘢出嚟嚇，咁就係我覺得係同學咧基本嘢一定要知道嘅，咁我先咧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先嚇。好啦，第一樣嘢就係個 syllabus 裏邊講到明一個 main capability， 咁即係話咧考完呢個試咧嚇，同學係應該要可以做得晒呢一堆咁樣嘅嘢嘅。咁換句説話講，即係個考試咧就會問你嚇呢堆咁樣嘅嘢，要求你去做到呢堆咁嘅嘢嚇。好啦，第一就係 apply further knowledge and understanding 嚇。好啦，咁就話啦，要根據咧你之前學過嘅嘢，關於個 Hong Kong tax system 嘅嘢嚇，咁咧就要去做一個 apply 嘅動作。OK 嗱，咁呢個字咧就好緊要咯喎。咁即係話個考試咧就唔單單要求你係淨係去講嗰個稅例。OK 嚇，咁跟住咧係要求你將啲稅例咧係要運用落去一啲嘅情況嗰度嘅。OK 嚇，好啦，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就係第一樣嘢，記住係要 apply。咁呢個亦都 imply 咗咧喺個考試度，大部分嘅題目咧都係一啲 scenario base 嘅，講個故仔俾你聽，跟住就問你點樣搞嘅，得唔得嚇？好啦，咁跟住咯喎，呢個 apply 點先做到咧？個題目會要求你 identify and evaluate the impact 嚇。好啦，咁就叫你咧上去講啦。咁究竟呢件事情會影響咗邊個範疇，同埋點樣影響咧？如何去影響咧？嚇，好啦，咁就係話啦，跟住就會叫你啦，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嚇，咁究竟有咩影響咧？跟住再下一步，可能就會叫你做咯喎，就係你要去話個 course of action 啦。咁佢應該要點樣去處理 ？OK 嚇，咁同埋呢一句好緊要，就係中間問你嘅嘢咧，可能係包括 interaction of taxes 嚇。咁嗱，同學呢個樣嘢好緊要，就係喺 taxation 嘅考試裏邊啦，佢咧好多時候咧就會將啲嘢撈埋一齊問嘅嚇。好啦，咁撈埋一齊問嘅時候，佢就要你知道呢種稅同嗰種稅中間有啲咩互動嚇，又或者收錢嗰個同俾錢嗰個分別嗰個 tax implication 係點樣樣
咁所以咧，同學咧就要預先知道啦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出現㗎咯喎。好啦，咁跟住再問你啦，就係 identify the opportunities and provide advice 咁就係 on minimizing or deferring tax liability。好啦，咁呢堆嘅嘢我哋就會統稱咧佢為一啲嘅 tax planning measures 啦。好啦，咁呢度同頭先嗰啲有咩唔同啊？我就會話啦，之前嗰啲咧就係回顧過去嘅，發生咗啲事之後，問你應該點樣 apply 個 tax rule。一講到 tax planning 咧，就係展望將來㗎啦，就係有啲未發生嘅嘢咁我而家就問你有咩辦法可以將佢咧就係去處理咗佢，又或者我點樣可以令到我減低個交稅？冇得減低，遲啲交稅都好。咁呢啲就係 tax planning 嘅嘢啦。咁即係話喺個考試裏邊咧，唔單單要你回顧過去，仲要你係展望將來嘅，得唔得？好啦，咁跟住咯喎，基本 taxation 嘅嘢佢就要求你做呢堆嘅嘢啦。好啦，咁同學請睇埋以下呢一個喺而家 ACCA 嘅考試裏邊啦，佢會有一啲嘅分數咧，就係擺咗落去 professional skills 嗰度咁呢個 professional skills 咧喺後邊咧，我會再詳細講多啲嘅咁咧而家喺個 syllabus 度係寫明咗 ，OK， 你係 professional skills 咧係有分數嘅，仲要係唔少嘅分數咁所以咧呢個咧嘅情況咧，同學就要注意考試嘅時候就千祈唔好放過啦嗰啲嘅professional skills 嘅分數咯喎。OK 好啦，大致上知道咗佢要求你點啦咁跟住咧下一個步驟咧就係話，我想同你哋去分析一下咧，究竟個考試咧裏邊究竟係點樣運作嘅好啦，咁喺每份嘅 ATX 嘅考試卷裏邊啦，Hong Kong G 嘅考試卷裏邊啦，會分咗 Section A 同埋 Section B。OK 好啦，咁 Section A 同埋 Section B 分別係點樣搞咧？就係 Section A 就係50分嘅題目好啦，咁呢個係一個乜嘢題目啊？會係一個 case study 會係一個 case study。咁即係話一個大嘅題目裏邊 ，OK， 佢就會有咧一個大嘅古仔裏邊就會問你好幾個題目，得唔得好啦，咁呢個50分點樣分配咧？一陣間先講跟住啦，喺呢個嘅section B 咁就係會點咧section B 咧就會有2條嘅 compulsory。OK， 有2條嘅 compulsory question， 咁即係話相對嚟講咧就係短啲嘅咁就每條25分 ，OK 咁就係每條25分啦，呢度 each 25分OK。每條25分，咁即係話咧，就一共又係另外講50分，得唔得咁即係話一共咧就有一個 case 啦，再加2條細題目咯喎咁個 case 裏邊咧，佢可以分 A、B、C、D 問你多好多題嘅咁所以咧就冇話一共有幾多個 topic 啦，咁但係就視乎嗰條題目點樣去問啦。OK 好啦，咁記唔記得同學我哋啱啱講過咧，就話有個 professional skills咁原來咧喺呢100分裏邊咧係佔咗幾多分數咧？就係 case study 嗰度 ，OK，case study 嗰度咧就會有10分嘅 professional skills mark，OK，咁而喺 section B 嗰度咧就會係有每條5分嘅 professional marks，OK 嗱，咁如果呢個嘅section A 就有10分。OK，section B 就每條就5分，咁即係話單係 professional skills 咧，都已經有20分㗎啦。OK，咁所以同學我就會由嗰個past paper 啦，又或者係由佢個 pilot paper 啦，咁就係去同你哋去講嗰個嘅考試題目嘅時候咧，我就會話埋俾你聽咧，呢個 professional marks 咧係要點樣去攞啦。同學千祈唔好睇少呢個 professional marks， 冇咗呢20分咧，你係冇辦法合格嘅。咁同學又唔好驚咗呢20分喎呢20分咧其實係好容易攞嘅，因為呢20分咧係完全冇對錯嘅。你就算個答案答到錯晒都好。
咁只要你係展現到你嗰啲 professional marks 嘅，你有一啲嘅business sense 嘅嚇，你係題目問你3樣嘢，你答齊3樣嘢，你有答齊 address 3樣嘢嘅，咁佢就已經俾你㗎啦。呢20分絕對唔係殺人嘅分，係幫你合格嘅分嚟嘅。咁所以千祈唔好驚咗佢咁所以我就會教你點樣去tackle 呢啲分數咯喎。好啦，嗱，除咗呢個20分之外，咁仲有乜嘢咧？仲有咧，喺 Section A 嗰度一定會有5分嘅 professional ethics。OK， 咁所以喺我嘅課堂度，我亦都會有提及嗰個 professional ethics 係一啲嘅乜嘢嘅嘢啦。咁要點樣答落去個題目度啦？餘下落嚟嘅咧就係 technical marks 啦。餘下落嚟嘅就係 technical marks，咁就係即係等同咧，就係你哋之前見到嗰啲 past paper 會問咧，係同個 tax 稅例裏邊有範疇有關嘅嘢，得唔得？好嗱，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喺個考試裏邊嘅要求，所以咧喺我嘅課堂裏邊咧，我亦都會因應住呢啲考試嘅要求，將呢啲嘅 element 咧擺落去我個課堂裏邊嘅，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啦。跟住咯喎，就係我會想同同學分享一下啦就係有啲同學咧就成日同我講話 Miss 哇 ATX 咧好難讀啊，佢哋成日講乜嘢咧？就係話個 ATX 咧嗰啲稅例咧真係多到咧即不得之了。咁同埋咧，除咗稅例之外，仲有 tax case 喎，仲有 DIPN 喎，仲有一啲double tax agreement 喎。哇！啲嘢多到咧我都唔知點樣讀好啦，咁跟住咧佢哋又會話咯喎。考試嘅時候咧，嗰啲題目咧就係好闊嘅咁根本咧都唔知啲分數咧係點樣咧就係去攞好啦，咁第三類型同學咧就話咯，喂 Miss 我工作經驗咧又唔係好多喎，咁咧成日咧佢問埋晒啲唔同嘅行業，我根本咧都冇一啲咁嘅 experience， 我都諗唔通佢裏邊咧究竟係點樣玩法嘅嗱，咁呢幾個咧就係好多時候同學對住個 ATX 咧就會有呢一啲咁樣嘅難題產生咗啦好啦，咁我今日咧就想俾少少 tips 大家啦，就係點樣可以克服到呢啲咁樣嘅難題好啦，就住第一個就係好多稅例 ，OK，有好多 tax case 好啦，嗱，咁呢個咧的確係冇錯嘅，喺 ATX 咧裏邊咧係好多呢啲稅例。好啦，嗱，如果叫你去背晒佢咧，咁都真係相當之惹氣嘅好啦，咁但係我就會叫同學有啲嘢該背嘅就背咗佢背唔係最緊要，明白咗個稅例點解咁寫。OK， 明白咗個稅例點解咁寫咧，就總好過背晒佢乜都唔明因為咧你背晒佢乜都唔明咧，你頂多就係入到去考試，將條稅例寫翻出嚟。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話個 syllabus 要求乜嘢係要求 apply 噶嘛？咁所以如果你 apply 唔到咧，根本係唔會攞到個分數，唔會夠合格嘅。OK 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喺課堂裏邊，我會盡力同大家去解釋得清楚，就係嗰個稅例點解咁樣寫，呢粒字想捉邊啲人交稅，呢粒字想放邊啲人可以扣稅。OK 咁所以咧，同學去溫書嘅時候，亦都係唔好諗住我背晒佢就搞得掂好啦，咁第二樣嘢要做嘅就係我嘅課文或者個稅例啦分咗好清楚咁嘅呢個品種嗰個品種嘅嘢，但係喺溫書嘅時候咧，你要將佢哋 blend 埋一齊，即係撈埋一齊嚟揾嗱，譬如話一個 transaction 有人俾錢就梗係有人收錢，係嘛？咁你就要兩邊都諗晒俾錢嗰個扣唔扣得稅，收錢嗰個使唔使交稅 ？OK 好啦，咁又或者一件事情發生，可能牽涉到好多唔同嘅稅種嘅，咁我就要將佢哋咧就係擸埋一齊嚟諗譬如話陳生買咗間樓租俾黃生，咁如果題目問你有咩 tax implication 嘅話咧，咁你可能就要有好多嘢講咯喎咁可能就話我買樓嘅時候有冇 stamp duty 租樓嘅時候有冇 stamp duty 收租使唔使交 property tax 嗱，呢啲咧就係一件事情發生，但係牽涉到好多唔同品種嘅稅出現啊嘛，咁我哋就要將呢啲嘢擸埋佢一齊諗啦。OK 好啦，咁跟住啦，仲要好聰明地去知道邊啲嘢係最緊要嘅
所有嘅 topic 當然溫書嘅時候你起碼都要睇過一次啦。咁但係重點或者最多時間應該要擺落去邊度啊？就要擺落嗰啲 critical area， 嗰啲成日出嘅個知識係好基礎嘅，你冇咗呢個知識基礎係冇辦法行到向前嘅。嗰啲嘅嘢你就要擺多啲時間落去。明唔明白啊？咁呢個我亦都會喺課堂度話俾你聽，邊啲嘢係非常緊要嘅，邊啲嘢係相對嚟講冇咁緊要嘅，可能3年5年先出一次嘅嗱，真係有啲咁嘅 topic 㗎。咁嘅情況，我就會話俾你聽，我邊啲嘢應該擺多啲時間落去。OK， 好啦，咁第二個範疇咯，就係話個考試都唔知點考好都唔知啲分數咧點樣去 allocate 嘅嗱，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同學。你唔知條題目點考，重點就係你一定要喺個題目嘅文字裏邊學懂咗點樣去抽絲剝繭，去攞出個重點出嚟。OK， 好清楚、好小心咁去閱讀個題目。OK， 第二樣嘢你要考試合格嘅，你嘅 time management 一定要係做得好好。你嘅 time management 一定要係根據個分數嚟做人。嗰條題目分數多啲嘅，你就用多少少時間落去；嗰條題目分數少啲嘅，你就一定唔可以用咁多時間落去，因為你咧就係最終就會做唔晒㗎啦。OK 好啦，咁喺每一個考試題目裏邊，你都要做埋呢3個動作，你就應該可以攞到咧大部分嘅分數啦。第一就係 identify 個 issue， 你要首先知道呢條題目想問你乜嘢先。OK。第二樣嘢，你就要去解釋返究竟點解呢條稅例係同呢個故仔係有關係嘅。OK 好啦，咁跟住解釋完條稅例之後咯，就 apply 返落去個 case 度。嗱，咁呢一個 pattern 咧係絕對喺大部分嘅題目度都用到嘅。咁所以咧，你就要不停要同自己講，我嘅思維方式要係用一個咁樣嘅模式，我要知道咗個問題所在。locate 到係邊條稅例關係，解釋到，跟住之後掕翻落去個 case 度。如果可以嘅話，做埋 conclusion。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 structure 個答案嘅時候，你應該要咁樣去做啦。好啦，咁跟住咯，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話我唔清楚嗰啲公司嘅運作喎，咁佢俾個古仔我睇，我都唔知佢點搞喎嗱，咁呢樣嘢咧，我就只能夠咧就係勸同學平日你自己咧就八卦多啲睇下身邊發生嘅事情，諗多啲咁究竟點解佢會咁樣發生啊？咁佢做生意嘅，佢唔會無端端冇原因咁去做一件事噶嘛？咁你就諗多啲，喂，究竟佢咁樣去做？係同 tax 有關啦，同 financial reporting 有關啦，定係同乜嘢有關咧？咁你平時去諗多啲嘅時候咧，咁你去到入去睇題目嘅時候，你就會咧令到你咧係可以咧係得心應手啲噶啦。OK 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咧我會建議同學嘅去做呢樣嘢嘅。咁因為我咧自己咧就係一個咁嘅人嚟嘅，我乜都望佢望佢點解佢會今次個超級市場點解會咁樣整嘅咧？佢整嗰張咁樣嘅會員卡有冇啲咩特別嘅咧咁所以你會去諗多啲呢啲嘅時候咧，即係等同你將自己擺咗落去一啲 scenario 度去睇下佢有啲乜嘢嘅古靈精怪嘅嘢出現。OK 好嗱，咁呢度咧就係少少嘅分享啦，就同大家講下究竟個考試喺入去考試之前，你有啲乜嘢可以準備嘅。OK 好嗱，咁喺taxation 呢個世界裏邊啦，咁就係根本係法例嚟㗎啦，咁所以不停有 update 嘅咁所以咧以26年嚟計啦，個 update 咧就唔算太多咁但係都有嘅，咁所以呢度咧就我 summarize 咗啦，咁我就唔詳細講啦咁至於喺個課堂裏邊咧，我就會根據你哋考試嘅要求個考試要考到邊一日嘅法例，我嘅 notes 咧就係會以嗰一日咧就係嚟做 cut off，咁喺我嘅 notes 裏邊就係足夠你去考嗰個考試咧嗰個嘅情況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已經喺今一次嘅課堂度啦，就已經包括晒呢度所有嘅 updates 㗎啦。OK， 好，咁跟住啦，最後一樣嘢咧就講下我個課程咯嗱，我個課程咧就係會有60幾個鐘頭啦好啦，咁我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就會有2個 element 出現咗。第一個 element 就叫 knowledge咁就係話咧係我會講下個稅例啦，解釋個稅例啦咁跟住咧有時可能就會用一啲嘅
例子啦，就話俾你聽啊，點樣去諗啦嚇呢一個嘅情況嘅，OK 嚇。好啦，咁跟住第二個步驟咧，我就有個叫 practice 嘅部分，咁就係抽一啲嘅 past paper 出嚟，跟住咧就用 past paper 教你哋點樣去諗嗰個答案出嚟。嗱，同學記住，千祈唔好睇住個 past paper，跟住睇住個答案諗翻轉頭。Angela 個 notes 邊頁講過呢樣嘢啦。嗱，呢件事情咧係完全無效嘅，因為喺你入去考試嘅時候，佢唔會俾個答案你，佢唔係叫你喺個答案度揾翻我 notes 邊頁啊嘛，係調翻轉啊嘛，係咪？咁所以喺個 practice 度咧，我就係會教你哋點樣見到條題目 ，OK？抽絲剝繭，知道咗佢想問你乜嘢之後，點樣冧翻落去我之前教過你哋嘅knowledge 啦，跟住就去答。去組織個答案啦 ，OK？ 嗱，咁同學，我個課程咧就唔會先講晒所有嘅 knowledge， 跟住先講 practice 嘅。嗱，我嘅 practice 咧就係我嘅做法啦嚇，就係會將佢哋咧做一個 interlocking 嘅嚇。咁即係話，譬如我先講咗salary tax 嚇，咁我講完 salary tax 嘅 knowledge， 我就會即刻做 salary tax 嘅 practice。OK 好啦，咁做完之後，我就可能再開第二個 topic 啦喎。我講 profit tax， 咁我講完 profit tax 嘅嘢，就會做 profit tax 嘅 practice 咁我就會用一個咁嘅 interlocking 嘅形式啦，就等同學咧就係啱啱學完呢一堆嘅嘢，就可以即刻咧就係用到喺嗰個 past paper 嗰度啦，得唔得？OK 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嘅課堂嘅佈局啦咁啊所以同學咧就可以咧就係參考一下咯喎好嗱，咁跟住咧呢度咧就再有多少少資料啦，就係話如果你哋真係 join 我哋嘅課堂嘅話啦，我哋有咩其他嘅服務做到咧？咁就譬如話如果你係需要印 notes 嘅話啦，咁如果你譬如喺公司印唔使錢嘅，咁你就可以自己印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橫掂都要攞出街嘅，咁你可以咧就係睇下我哋幫你咧去印咧就會唔會划算啲啦？咁呢個就同學可以自己咧就係去衡量咯喎好啦，咁我頭先講過啦 ，assignment 啊、WhatsApp 啊嗰啲咧我都講過啦。咁呢度咧我就唔重複啦，就唔詳細咁樣去講啦。如果同學係想睇多啲嘅、知多啲嘅，咁可以去翻我哋嘅網頁啦，我哋嘅 brochure 嗰度咧都有好清楚咁列晒呢啲所有嘅嘢出嚟噶啦，得唔得 ？OK。好嗱，咁所以咧今日嘅分享啦就主要咧都係呢啲啦，咁就想俾同學知道下我個課堂大概係點啦個課程大概係點啦，咁咧同埋咧我個人大概係點啦好，咁所以如果同學你係有興趣 join 我嘅 ATX 嘅課程嘅話啦，咁可以就係去到我哋嘅網頁嗰度咧，就係去到我哋嘅 online store 度咧，就係去報名啦咁如果遇到有任何嘅問題嘅，譬如話我唔喺 online store 報喎，我有冇得其他用 paper form 去報都有嘅。咁如果你有需要呢啲嘅資訊嘅話，咁就可以聯絡翻我哋嘅 customer service 啦。咁咧就可以咧，你 WhatsApp 俾佢哋或者打電話俾佢哋都可以咧，就係得到相關嘅資訊嘅。OK 好啦，咁所以啦，最後啦就係如果你今次真係要考 ATX 嘅話，咁我就係希望啦到時咧就喺開班嘅時候啦，咁就見到你個名啦，咁我哋就可以咧就有啲交流啦。